頭先嗰句祝阿叔咩？日日做新郎哥。係啊，係啊。哇！啲真係老啦，啲真係老皮啦嗱。哦，老皮啫。冇打你啊！睇住上嚟先。哇！幾廿歲還開到部嗰隻，哇！你英雄阿叔，阿叔好邪氣喎，老司機，幾十歲還可以恨手揸鞋。整手不避呢咁奇氣。即係度係塞口嘅。你情人腳係有幾多啫？情人腳。 20幾年啦，萬嘅00年㗎。慢慢慢，哎呀死噃，好寫米啦。兩兩四兩款。即係兩斤3啦，除個袋咧。我謝阿叔啊，塞口圍啊，同個峰哥嚟真係受多兩嘢。喂，你你個仔落後啊，你個事真係啱啊！其實唔會飲茶啊，其實話想近到府中去揼下骨㗎喎。等陣帶落去啊，等陣記得2點半去邊度？民族大聖直播間，幾點入嚟啊？幾陣嚟揼一揼佢啊？好，祝阿叔同埋阿姨講咩？身體健康。哦，多謝多謝。你生意興隆啊！還有頭先嗰句祝阿叔咩？日日做新郎哥。係啦，係啊，祝阿叔日日做新郎哥。哎呀，祝阿叔日日係啦，點嗰隻？下次見啦，落水啦。好，下次見阿叔。哎，多謝阿叔網流。靚係啦，一睇你哋兩個咧，薄好多，你聞陣味你哋咧。一聞咯。你聞下啦，叔，係咪啊？佢係幾10年嘅。阿叔醒目啊！阿叔一聞你啦，所以咧，你永遠記住啲味呃唔到人嘅。佢啲唔係凍甲皮，阿叔話醒目喎，嗰啲係唔係凍甲啊？係梅芳啊？有可能有肉味咧，有藥味啊，係阿叔。你煲茶啱嘅肉。報茶店啊，好貴買嘅喎，呢句因為好貴買，真係好貴，呢句啊，達到幾皮啦。阿叔識貨啊！阿叔幾10年做老舊咪一喺你嗱，學咗嘢嘛？實力叫阿叔，多謝點評，多謝叔啊！